胃酸倒流咧，即係原來好多嘢傾嘅。係。咁所以就上一集咧就即係意猶未盡。咁我一定要繼續要喺呢一集咧繼續講胃酸倒流，因為呢件事都係非同小可嘅。即係有邊幾種影響咧？嗱咁啊食嘢啦，食無定時啦，食嘢嘅內容唔啱數啦，咁仲有啲咩？譬如話情緒有冇影響啊？仲有啲咩影響我未講啊？有嘅壓力啦，係睡眠質素唔好啦。我用啲病例去分享啦。好。咁最初咧，我有好多病人都好似阿蛋哥你咁樣，就揦住胃酸倒流。咁佢睇醫生，醫生就話：喂，你食藥啦咁樣。咁食咗藥之後咧，佢亦都係覺得硬住唔舒服。佢冇你咁好彩啦，即係佢未必係受反應嗰啲病人。咁就開始困擾、焦慮，就搞到其實個胃酸因為咁咧，就製造更加多嘅。當你唔夠瞓啊，你情緒唔好啊，你個胃酸產量就會高噶啦。哦。咁第二咧就係你一焦慮咧，你就冇胃口嚇，咁你又唔食嘢就瘦，跟住又驚自己瘦嘅原因係唔知咩事，跟住就一路咁樣諗，好似跌到咗深淵一樣嚇。咁所以有時候咧，我就會將呢啲病人咧就好鼓勵佢哋唔好咁擔心嚇，即係早啲做啲檢查，排除唔係其他事情啦。就盡快去治療，根治咗個胃酸倒流個病徵，佢食翻多啲有營養嘅食物咁樣，等佢哋好翻咯。其他咧就於酒於煙啦，即係呢啲都會係一啲唔好嘅習慣，令到嗰個病情差咗嘅。咁酒煙都會令到胃酸增加，同埋令到嗰個防禦力咧會減少咗，所以會加劇咗個病徵對個病人嘅影響。頭先你講根治呢件事係有冇得根治嘅？其實有嘅，有得根治。咁今時今日首先我哋講根治咧，就要個診症嗰度啦，即係咪一個胃酸倒流係咪你嘅病先咁樣？咁我哋最簡單咧，第一線嘅診症咧，就係透過問症同埋用藥嘅反應。如果你對嗰個藥嘅反應係好嘅話咧，基本上有80%嘅機會你係胃酸病㗎啦，即係胃酸倒流病㗎啦。咁但係有部分病人頭先你都知道啦，即係有2-3成可能係冇反應嘅喎，食完藥都唔好嘅喎。咁嗰啲病人咧，我就會同佢傾下，究竟會唔會一啲叫非典型嘅胃酸倒流病？典型咧就好似蛋哥你古仔咁啦，即係話火燒心啊，瞓低瞓唔到啊。但係非典型咧可以包括好多嘢嘅，例如包括咩咧？沙聲佢一啲胃酸如果長期刺激到個聲帶咧，個病人就會沙聲。例如慢性咳嗽，尤其是咧係夜晚你可能會覺得夜晚瞓唔低，因為佢燒心，但係有啲人咧夜晚瞓唔低，因為佢咳。佢一瞓低咧，啲嘢湧上嚟就刺激到個氣管就咳啦。係啦。咁其他就包括口氣啦，包括一啲即係食道覺得嘅痛症啦咁樣等等咯。咁如果呢啲症狀存在而佢都配合到我懷疑胃酸倒流嘅話咧，有時候我會即係建議呢啲病人咧，除咗做個胃鏡之外咧，我哋仲放置一啲胃酸倒流嘅測試儀器。我哋而家講緊咧就係有一啲就係用一啲電線啦，佢可以偵測到個酸鹼度嘅。而家再先進啲咧就唔使電線嘅啦，咁係可以透過內窺鏡放置到喺個食道底下嘅一個酸鹼度測試嘅藥丸。咁呢個藥丸就可以睇到成個病人4日裏邊任何時候嘅胃酸反應，仲要喺食道嗰度。咁所以一定係，如果發生嘅話，就一定係唔正常噶啦。咁我哋可以分析到究竟咩食物導致佢有胃酸反應啦？佢瞓低喺度嘅時候會唔會有啦？佢日頭嘅時候會唔會有啦？等等咯。係咪真係藥物就可以即係制止到嘅？藥物就係我哋第一線嘅治療。當我哋問咗症啦，評估咗病人嘅嚴重性啦，甚至乎有時做埋內窺鏡，發覺佢嘅胃酸倒流嘅嚴重性去到邊個程度啦。咁我哋就通常第一線都係開藥嘅。而開藥咧，而家我哋國際嘅醫生都會咁做噶啦，即係一開始就會開一啲比較特效，我哋叫質子泵抑制嘅藥物。咁都好有效，將個胃酸嗰個嘅分量會減到咧，可能得返2-3成。咁從而啦，你會知道啦，當你胃酸少咗，你咪少咗嘢倒流咯。咁製造倒流引致到嘅併發症都會少咗啦，咁樣。咁而頭先提到食道個潰瘍個傷口都有機會好返啊。咁所以你咪覺得好啲咯。
嗱，跟住我就要問呢個問題咧，就大家一定好唔啱聽。我知道啲醫生要講嘅時候咧，大家一定會好唔啱聽。就係咁，我哋平時應該點樣可以做，而係於是呢個胃酸倒流就唔會出現啦。嗱，好唔啱聽啊！你聽住啊，我認為一定好唔啱聽。首先咧，即係我諗均衡嘅飲食真係好必要嘅。啱聽啊，均衡飲食邊係得閒咧？大家做嘢做到咁。咁第二就係唔好過量嘅咖啡因啦，即係可能我哋一日1杯2杯咁樣，甚至乎你中意飲咖啡咁 decaf 咁樣嚇。盡量少汽水啦，汽水啦，因為即係有氣嘅嘢喎，即係唔係淨係唔係嗰啲飲可樂唔係喎，係啦，即係嗰啲梳打嗰啲都要小心，啲卜，因為佢會點啊？佢會喺胃度脹咯，咁佢脹就鼓勵倒流咯，咁我哋唔想呢件事發生。第三就係一個好嘅運動習慣啦，好似你要做運動，亦都改善到。點解咧？因為有幾樣嘢嘅。第一，減重之後咧，其實你嗰個括約肌都會因為環境因素咧而強化翻少少，而你個食管嘅蠕動咧都因為你個人精神好啲啦，休息好啲啦，就會有力啲，即係協調少少，唔再咁軟弱咁樣樣。其他咧就睇下有冇食物方面咧可以減少胃酸嘅產生，例如盡量避免凍嘅嘢飲啦。盡量避免啲好鹹嘅嘢食啦，例如椒鹽啊、出街食嘅炒飯、炒麵啊呢啲啦。係咪唔啱聽？係呢啲好簡單嘅做法，其實做咗可以即係我哋知道啦，即係從透過研究知道咧，都好即係令到病徵會好2-3成嘅。係。我嗰陣時其中一個即係當然就係叫食無定時啦，而最食無定時嘅一段最高峰嘅時間就係我2點幾鐘去宵夜。因為我有啲工作做到宵夜。一定係2點幾嘅喎，1點零2點鐘食到3點幾，人哋閂門，我哋就翻屋企咁。好啦，請你又強調一下呢個宵夜，即係對於胃酸倒流有幾大影響？大嘅食無定時已經係一個啦，即係你其實我哋消化道好似個時鐘咁樣，即係佢都大概知道你幾時要分泌胃酸嘅啦。咁如果你喺佢分泌胃酸嘅時候你冇用到嘅，佢咪儲咗好多喺度咯。而如果你喺夜晚明明係瞓覺，應該食到休息嘅時候，或者消化到休息嘅時候，你係要佢喐喎，咁佢亦都會有唔好嘅表現出嚟嘅。咁宵夜咧就係話你當你食晚餐同埋瞓覺嘅時間好近嘅話咧，你就會形成好多消化喺個胃嗰度，咁個叫胃嘅排空嘅時間咧就唔能夠及時排空得切，就變咗累積咗好多酸啊、食物嘅殘留啊喺個胃度，引致到鼓勵到胃酸倒流發生咯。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哋成日建議病人去盡量避免嘅事嚟嘅。頭先你講呢個胃鏡呢個問題咧，即係有好多即係江湖傳聞啊，即係一啲未經證實啊，即係哇好辛苦啊胃鏡整耐啊睇啊好辛苦。好，你可唔可以安慰下大家？係咪？但首先係咪先？係其實係，如果我成日覺得而家咁先進冇理由嘅，但係個個都話俾我聽，喂，照胃鏡好辛苦㗎咁樣咧。我自己都做過啲胃鏡辛唔辛苦嘅研究嘅，我自己都有做，即係以前都會比較翻啲病人啊，咁淨係噴口腔嘅麻醉啊，定係食粒喉糖啊，定係直情打瞓覺針咁樣。咁胃鏡其實係咩嚟嘅咧？首先胃鏡咧係好似一個膠管仔咁樣，佢嘅粗度咧好似手指尾咁粗嘅，咁我哋咧就係透過呢個直接睇嘅內窺鏡咧，就可以檢查到我哋食道啦，甚至乎聲帶啦。胃啦、十二指腸啦，呢啲器官睇得好清楚嘅。咁個過程咧，其實最辛苦咧就係個鏡咧要進入個食道嗰下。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有幾個深度嘅麻醉俾病人去接受胃鏡嘅時候去注射嘅。最簡單嘅咧就係喺口度噴一啲麻醉藥，好似你避晒、你剝牙一樣，你避晒口腔咁樣。咁跟住就個鏡伸入去啦。咁個病人係醒嘅喎。咁呢一類咧就係唔舒服嘅，但係我諗8-9成病人都接受到嘅。有啲病人覺得辛苦嘅話咧，佢做完之後佢會有啲驚，因為真係入。你而家講我都覺得唔舒服。所以咧，我哋再舒服啲咧，其實都可以有靜脈針啦，注射打到佢瞓咗覺啦，有啲止痛針一齊打埋啦，令到佢好似發咗個夢就做完啦咁樣。就再深層啲嘅，就再全面啲止痛同埋令到佢放鬆啲嘅，就有一個叫做監測麻醉，即係話
你係冇痛楚、冇知覺、冇記憶嘅啊，成個過程咧，你真係發咗個夢啊，真係。咁啊，做之前同之後10秒就醒翻㗎啦，咁樣。咁呢個係俾病人自己揀定係你會幫佢安排？我多數我自己嘅病人咧，我就起碼咧都會係靜脈注射啦，同埋監測麻醉嘅。咁但係好多時候喺公立醫院裏邊咧，因為佢病人量大啊，佢唔能夠個個都打針啦，所以好多時候你都係淨係口腔噴麻醉藥咯。哦，好啦。嗱，一講起呢件事咧，即係講關於即係照胃鏡咧，即係就令我諗起另外一樣嘢。不過呢一個係另一個 topic 嚟嘅，又要捉住阿 Cannon 要傾。好啊，呢個就係嗱，照胃鏡已經咁辛苦啦，照腸又係啦，即係話有大腸你成日都要話要照下啊嘛咁。咁呢個咧又係另一個 topic。我今次唔講啦，大家想唔想知先？即係辛唔辛苦嘅先？即係成日叫我照下個腸啦，照下胃鏡啦，我乜嘢都塞落個口度，你唔知喺邊度咧，好驚嘅。咁所以我就希望大家訂閱我健康蛋之餘咧，於是 Cannon 就可以又除咗講完胃酸倒流啦，已經講咗啦，跟住下一次咧就會同你講大腸。